你想我親自打隻手鈪俾你阿媽？係啊，我帶咗啲舊銀過嚟。咁你知唔知佢手係幾多㗎？唔知啊。咁如果唔知嘅話咧，如果你係打俾阿媽嘅話咧，老人家咧，我哋呢兩隻款咧就比較多人打嘅，比較建議咧就打呢一隻圓棍推拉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佢呢一個咧係可以去伸縮嘅，即係有時候咧你手大你可以斬開啲咯，但係如果你手細嘅話，佢又可以同你去收緊佢。平時有冇話做嘢比較多？咁嗰陣我幫你稱下啲銀先，一陣我叫我家公幫你打。好啊。我同你稱下先。你靚女呢度28克幾喎？28.7。如果係圓棍推拉呢隻咧，我哋通常係建議20到30克之間咧就差唔多，因為佢係實心嘅，咁咧都呢個克數咧都唔會容易變形。所以咧，幫手打個手鈪先。個靚女話做嗰隻圓棍光面啊，推拉嗰隻啊就係話，佢話佢隻阿媽成日會除落嚟嘅。啲鈪咧好多啲街坊嗰啲影面嗰啲熟客全部都係做啲多，戴得舒服，唔會貪嘢，手係難撐啲戴起嚟。你特登過嚟打㗎？係啊，我特登就過嚟，即係準備母親節啊嘛，想打隻手鈪俾佢。咁啊，佢哋成日都話手痛，聽人哋講話戴銀鈪會比較好。哦，咁啊係喎，我哋講咧好多人特登嘅話就係戴呢一種嘅，即係話冇電鍍嗰啲銀鈪啊，就話嗰啲手啊，佢就做得多嘢，有時候話冤冤舊舊啊痛啊，就特登嘅話你過嚟打，最緊要佢唔單止話即係話痛。話可以戴啊！有時候嘅話咧，真係銀啊，特別嗰啲竹銀咧，有時候你個人唔舒服咧，佢會變色嘅。所以啊，而家確實真係有好多人啊，特登嚟打呢啲手鈪啊。最緊要咧，佢哋特登揀咧就係冇電鍍嘅，同埋嘅話就係話好似功能性嘅，就咁樣可以日常咧可以監測下身體。因為大家知道咧，有時候你當你唔舒服嘅時候，佢嗰個銀鈪唔係變質嘅。所以我哋今日嘅話都有幾個靚姐嘅話特登過嚟去打呢款手鈪。但係如果咁多款咧，係確實係圓棍推拉手鈪就多人打。哇！靚女，你就做呢個手大細都可以戴嘅，唔使特別圈口嘅。哦，啱唔啱啊？你睇下，好好靚嘅呢隻，係啊，係啊，好多人嚟打呢隻款，其實黃金都係好多人打呢隻款，呢隻會好大。細都冇。你包好佢啊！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靚女手鈪搞掂啦，咁我都祝你媽咪母親節快樂。好，多謝晒。慢慢啊！48年老鋪，銀色夠靠譜，好嘢唔走寶，點個讚再走啦！